Hello，大家好，我係 Alvin 啊。咁作為呢一個 channel 第一條同大家正式介紹樓盤嘅片咧，梗係揾啲筍盤俾大家啦。咁有幾筍咧？先講咗個地理位置先。我哋而家喺個位置咧，係喺 Burnaby 嘅 Edmond 社區啦，門牌號係7303 Noble Lane。咁呢個盤有幾筍咧？啱啱喺唔夠1個月之前，喺我哋嘅呢個單位嘅樓上一層啫，一模一樣嘅 floor plan，佢哋嘅售價係77萬幾，而我哋呢個單位嘅 asking price 咧，只係69萬9， 70萬都唔使喎。咁真係好筍喎！我哋就一齊而家去睇下究竟呢個單位係點樣啦。好啦，一上到嚟呢一個20樓嘅單位咧，第一時間俾大家睇下呢個咁開揚嘅景觀先。我哋呢個單位咧係東南朝向嚟嘅，而喺前邊咧基本上係冇乜高樓大廈噶啦，真係可以望埋去嗰邊嗰啲山都仲得。咁而我哋呢個露台係一個好市正嘅長方形，嗰邊咧仲有埋電掣嘅插頭嘅，咁啊非常之實用啦。我哋入翻去睇下入邊嘅室內空間係點樣先。呢一個室內空間咧，其中一個幾好嘅位，我覺得就係佢係好連貫嘅一個空間，但係同時可以做到客飯廳嘅分明。咁呢邊相信大家就會擺一個 dining table 啦，係非常之咁闊落嘅，呢度可以擺到我哋屋企嗰張都應該仲得，即係坐6至8個人嘅台係冇問題。然後而家呢一邊啦，就嚟到睇電視嘅 living area 啦 ，sofa 擺我而家呢一個位，對面係電視牆。咁而電視牆嘅牆身咧都做埋一個電掣插蘇俾你，所以如果要掛牆嘅話咧，電視唔使喺下邊走上嚟嘅。佢呢一個咁樣嘅生活空間咧就幾好，起碼個 sofa 係可以對到正嗰個電視，唔需要話打側咁樣睇，或者惡到個頭好高，佢擺喺 fireplace 上面咁睇。因為佢呢一個嘅露台門做咗喺中間，幫你分隔開呢個食飯同埋睇電視嘅 area 之餘咧，呢隻門唔會話頂住咗呢個 sofa。如果隻露台門做咗喺呢一個位，喺呢一度開嘅話，咁呢個 sofa 就真係唔知點擺啦。好，跟住我哋嚟睇下呢一個 Cressy 嘅樓盤最大嘅賣點，佢一個攞晒專利嘅一個廚房啊。咁大家見到呢個廚房好大嘅一個 island 啦，係比較深嘅呢個空間。所以如果喺對面擺3張嘅吧台，擺3張嘅吧凳喺度食下早餐啊，呢啲絕對係冇問題。跟住食完就擺落去升盤啦。側邊兩邊都係一個做晒入牆嘅櫃啦，所以佢唔需要話有一個 walk-in 嘅 pantry， 都可以有好多嘅儲物空間。同埋佢呢個門咧都幾盞鬼喎，佢咁樣升上嚟喎。哦，我知啦，因為佢如果係咧嗰啲咁樣就咁開嗰種櫃咧，咁你呢個台面咪唔可以擺嘢啦嘛，掃冧晒咯。但係而家佢而家咁樣開咧，係啦，你擺啲矮嘅嘢喺呢個位咧都唔會擋住。哦，真係有諗過喎佢。好啦，咁而呢邊牆咧都做咗呢啲嵌入式嘅櫃俾你啦。嗱，呢度拉出嚟係3個層架嚟嘅，下邊呢啲櫃桶啦，然後呢邊呢一個櫃做翻啲傳統嘅櫃俾你。咁你中意點樣擺都得啦，啲嘢就下邊呢個係一個垃圾桶嘅位啦，上面都仲有少少空間可以擺嘢嘅。同埋佢呢個上邊呢度咧，仲做埋3盞嘅射燈俾你喎，可以擺下嗰啲酒樽啊、嗰啲裝飾品啊喺上邊咁幾好喎。好，跟住我哋睇埋啲廚房嘅電器先。5頭嘅 gas 爐頭啦，一個大4個細嘅啦，下邊係焗爐，然後微波爐喺呢度，洗碗碟機喺呢度，跟住另一樣咧。我真係非常懷念呢樣嘢，致敬於我已逝去的一個碎骨機。因為之前我哋住嗰個舊屋係有碎骨機，好方便。而家新嗰度租嗰度冇啦，所以有碎骨機非常之好啦。同埋佢一個單星盤，單星盤我覺得係好過雙星盤嘅，因為方便我哋洗嗰啲煎 pan 啊，有個柄啊，或者大嘅煲啊、鑊啊嗰啲咧，洗嘢就比較方便啲。好，然後廚房嘅隔離呢度咧，佢有一個好 mini 嘅，你見到其實好似我個人都咁闊嘅咋。好 mini 嘅一個辦公嘅位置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大家真係應該比較少人會真係攞佢嚟做一個辦公嘅位置。如果唔係，諗下你擺張電腦凳喺呢一度，條走廊後邊咧就冇乜位嘅啦，係。咁所以呢個位咧應該都大家係可能攞嚟做下儲物嘅用途啦。佢呢一個佢只係一塊雲石嚟啫，下邊唔係櫃嚟嘅，所以你可以攝啲嘢入去都冇問題嘅。咁如果要辦公可以點樣咧？咁其實可以喺房入邊咧係2間房啦，都絕對係有呢個空間可以俾你哋 work from home啊，擺到電腦台嘅。咁呢一間係主人房，朝向都係同露台同一樣嘅方向啦。床頭應該係擺喺我呢一邊嘅方向，然後嗰邊係床尾啦。呢邊都做埋電視嘅插蘇啊、天線位啊嗰啲，咁可以擺一個電視喺呢一邊啦。雖然佢有條柱少少突咗出嚟，但係呢間房整體而言都係比較大嘅，相信唔會太影響你哋擺傢俬。可能呢個凹位可以係咯，呢個凹位呢度可以擺一張工作嘅台喺度。咁佢上邊呢度咧都做咗一個嘅吊頂燈嘅。
咁所以就唔需要話一定要騰個空位出嚟擺一個坐地燈啦。上邊係冷氣機嘅出風口，跟住呢度咧就一個 walk through 嘅 closet 啦。咁左邊同右邊啦，如果係兩公婆嘅就唔使爭啦。呢個係你嘅嗰間。佢呢個粒位佢做咗呢一間喺度，幾得意喎。點解我淨係得咁少啊？好，跟住呢一個嘅洗手間，做翻一個主人房應有嘅雙星盤俾大家啦。而且佢兩個星盤咧隔得比較開嘅，唔會話真係兩公婆朝早喺度刷牙，咁啊兩個喺度批晒踭嗰啲就唔會有。而且台面絕對有位擺老婆啲化妝品啊，擺下啲刷牙嘅用具喺度啦。櫃桶正常啦，開俾大家睇下。係啦，都有啲儲物空間可以擺清潔用品啊、紙巾嗰啲。然後主人房咧係用翻個企缸嘅設計嚟嘅。咁我自己都比較中意企缸，快靚正啊嘛，唔使爛去。咁但係如果想浸浴嘅話咧，係呢個單位係有另一個洗手間，嗰個係浴缸嘅。咁偶爾想浸浴咪去嗰個咯。咁平時沖涼咧用翻企缸，快靚正嗱，沖完做嘢啊嘛。哇！即係社畜嚟喎，翻屋企都唔做嘢。好啦，咁睇埋另一間房先嗱。另一間房嘅門口位咧就喺客廳電視位嘅隔離呢度入嚟。呢一間房同樣啦，做咗上邊有燈嘅，有冷氣出風口喺度。咁佢呢間房咧真係好少見話第二間房可以做到咁大咁市正咯。係如果係俾我嚟擺嘢咧，我就唔會做三邊落床啦。呢一間房張床會係靠邊咁樣擺，然後喺呢一邊嘅位咧就可以做到一個比較闊身少少嘅辦公台啊，或者係梳妝台啦。跟住後邊呢個趟門設計嘅一個衣櫃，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夠嘅。第二個嘅洗手間咧就喺呢個廚房嘅後邊呢一度啦。咁呢一個洗手間咧就係頭先所講嘅啦，一個浴缸嘅設計，偶爾要浸浴可以過嚟呢邊。而佢有樣好值得要讚嘅咧，就係佢做咗呢一條巴喺度，俾大家去擺嗰啲沖涼嘅用品。因為有時咧嗰啲樓盤咧，佢淨係做一個咁闊度，然後凹入去嘅位俾你去擺。老實講嗰啲都唔好話我擺啊，淨係你一個人嗰啲咩洗頭水、沐浴露、護髮素啊，跟住仲有啲 care 卡成，我老婆一個都唔夠擺。嗱呢個就做晒成條巴俾你，咁啊絕對幾多都夠擺㗎啦。同埋有沖涼有呢個毛巾架喺度啦，咁都好好嘅，可以沖涼時候擺下毛巾啊、啲衫褲喺度。下邊呢啲櫃桶同主人房一樣啦，都係普通 standard 嘅嘢嚟嘅。好，然後洗手間隔離呢邊咧，就係一個搭起嘅洗衣乾衣機啦。好，之後要同大家講下就係呢一條咁長嘅走廊啦。好多時我都會話咧，如果係買一啲800零尺嘅單位咧，絕對要避免嘅一樣嘢就係個走廊位，因為個走廊位嗰個面積咧係會蠶食咗你好多嘅室內空間。但係呢一個嘅單位，我認為呢一個走廊位唔係話完全係浪費。點解咧？我開呢隻大門俾大家睇一睇，你就知㗎啦。打開呢一個嘅大門之後咧，隻門只係嚟到呢一度，所以我呢個位咧係完全唔會話俾隻門頂住嘅。咁呢一個空間就可以做一個大嘅鞋櫃啊、儲物櫃啊，或者你就咁堆放你哋一啲可能係戶外用品嘅雜物，唔常用嚟嗰啲滑雪板啊嗰啲都可以擺喺呢一個位置。同埋呢條走廊咧，佢係比較闊嘅。大家要睇，如果我咁樣企喺度咧，呢度係可以企2個我嘅。咁所以如果呢度做一個淺啲嘅櫃咧，都可以一路做到過去呢個走廊嘅盡頭，或者嚟到呢個燈掣位做到。所以呢一個走廊咧，我覺得唔係完全浪費空間咯，真係。如果你哋唔想喺呢一個位度做鞋櫃嘅話咧，其實呢度有一個非常之深嘅 coat closet。咁喺呢一度做個，我做咩下落嘅？咁喺呢一度做一個鞋櫃啊，擺鞋啊，上面可以掛下衫，咁其實空間都絕對足夠嘅，所以唔一定話出邊要做鞋櫃，只係多個選擇去俾大家點樣去利用呢個空間啫。好啦，咁然後全屋嘅冷暖氣咧就喺呢一度控制啦。咁呢個係大廈嘅中間冷氣嚟嘅，冷暖氣都有。好啦，咁我哋搭 lift 嚟到4樓咧，一出嚟呢個位就已經係一個3座大廈一齊 share 嘅一個平台啦。行2步路，對面呢隻門咧就已經入翻去室內嘅會所設施空間啦。其實佢呢一個平台咧，唔單止淨係有呢個室內設施嘅，出邊呢度咧，氹跨係可以大家喺度行下啊、吹下風啊，呢啲都 OK 嘅。不過我哋入去睇咗入邊嘅會所設施先。好啦，咁呢一個會所第一個介紹嘅設施咧，就係呢一個咁大嘅 party area。相信大家咧係可以同 Strata book 嚟喺呢度開 party 啊，點樣啦？又或者可以喺呢度篤下波啊、打下乒乓球啊，呢啲都可以嘅。咁兩邊咧都係有呢一個嘅水龍頭啦，嗰邊直頭話我見到係焗爐啊、微波爐啊嗰啲咩都有晒喎，真係可以喺度煮嘢食喎，唔係食外賣咁簡單喎。佢呢個唔係洗碗機啊，
哦洗碗面機洗碗機都有喎。焗爐。哇！呢度如果開 party 真係幾多人都擺得落啊。跟住邊都有得 BBQ 咯，見到。係咯，出邊都有得 BBQ，咁啊可以燒嘢食啊，喺呢度玩啊，點樣呢啲真係幾好喎。咁唔使出去咯，都見到呢度係咯，有個 BBQ 爐喺度，然後同大家去睇埋嗰個 gym 係點樣先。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個哇，係一個 gym 啦，樓底係超高喎，而且佢係連住一體㗎，上邊咧都仲有另一個係 gym 嘅 area 嚟嘅。咁佢呢個樓底咁高咧，就唔會話好壓迫啊，又或者多人喺度做運動嘅時候嗰啲味咧積住喺度散唔到。我哋想睇埋上邊，上邊仲有一啲跑步機嗰啲咁嘅嘢嘅。咁樓上嘅呢一個空間咧，仲有多幾部嘅跑步機啊、dumbbell 嗰啲全部都有晒。呢個籃球場真係犀利，呢個籃球場有幾多會所係可以竟然做埋個室內籃球場俾你啊！但係佢有得個半場咯，佢呢個係唔使 book 嘅應該係。因為頭先咧見到有幾個人咧，佢都係即係3-4個籃球一齊喺度射籃咧，應該唔使 book，大家一齊就過嚟玩，咁都可以識下啲鄰居啊、啲朋友啊嗰啲都幾好。有隻歌機啊！係喎，放狗。咦係喎。咁頭先我都仲喺度諗咧，究竟呢個平台俾唔俾放狗？咁一證據確就係，如果唔俾放，我投訴佢啦。好啦，咁喺個 gym 後邊呢度咧，就仲有2個桑拿房，一邊呢邊咧就係乾蒸嘅。都幾大喎。唔係，我想講一開門咧，嗰啲熱氣已經蒸緊出嚟啦。呢個咧？跟住呢邊呢個咧係濕嘅，呢邊係蒸氣房，哦。嗰邊係桑拿乾蒸。咁樓下呢度嘅交通啊、配套嗰啲都係非常之齊全啦。嗱，而家一落樓啫，就已經係呢一間嘅 PriceSmart 啦。咁買餸唔使去好遠啦。前邊嗰度咧仲有啲食肆嘅，越南嘢、韓國嘢都有啦。門口呢一度係一個巴士站，如果要去 Metro Town 嘅話咧，個巴士站應該就會喺對面馬路前邊嘅。呢一度揸車去 Metro Town 咧，都只係8至10分鐘左右嘅啫。咁如果呢一邊嘅嘢唔夠嘅話咧，向前大概行多8分鐘到啦，會去到一個叫做 Highgate Village 嘅一個購物中心。咁嗰度咧5大銀行啦、Canada Post 啊、Shoppers Drug Mart 啊，同埋一啲麥當勞啊、Burger King 啊，其他嘅餐廳全部都喺嗰邊可以有嘅。咁我哋啱啱影到呢一個會所咧係冇泳池㗎啦。咁如果要用泳池嘅話咧，其實呢度行3分鐘過到去咧，就可以去到 Edmonds 嘅嗰個社區中心。咁入邊就會有更加多嘅社區設施啦。咁我哋咧頭先嗰等大廈咧就喺嗰度嘅啫，行過嚟咧只不過係100米左右，咁就會嚟到我身後嘅呢一個 Edmonds 嘅 Community Centre 啦。咁入邊會有一啲俾小朋友玩嘅設施啊，亦都會有泳池啦。咁大家都可以好方便就可以過到嚟用嘅。好啦，咁其實我哋呢個單位咧仲會包翻一個室內嘅停車位同埋一個嘅 locker 嘅。管理費大概係每個月495蚊左右，而喺嚟緊嘅呢個星期6同埋星期日，即係5月16號同17號晏晝2點到4點，我哋都會舉行 open house。如果大家想要更加多嘅資訊，又或者想預約到時嚟 open house 嘅話，都歡迎係打電話嚟聯絡我啦，又或者透過 WhatsApp 啊、WeChat 嗰啲嚟同我講。咁我哋到時 open house 見到喎，拜拜。